無處不在，時刻都發生緊嘅嘢呢，學校係冇教㗎，好抱歉。影響力、影響術，聽落好似好邪惡喎。啊哈 ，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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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， 我哋唔應該用呢個視角去諗嘅，同大家拆解一連串看不見，但係我有意識地咁樣做嘅操作。我第一樣做嘅嘢呢，就係我環顧全場所有侍應，我揀咗一個 energy level 最低嘅侍應。我哋想達成某件事，想人哋幫我哋手，其實未必需要大動干戈、大費周章，有時只不過係唇舌之間嘅功夫、溝通嘅法則、人性嘅理解啫。Hello， 大家有冇試過一個情況？你講一番說話，同人哋講同一番說話，個效果完全唔同，個結果亦都截然不同呢。當中與好唔好彩同你嘅運氣未必有直接關係，更加多呢係影響力。今日呢，我就會用一杯冰嘅故事話俾大家知咩係人與人之間嘅影響術。咁話說有一日呢，我就約咗我個 friend，大家一齊做完嘢就去食早餐啦。當日嘅天氣呢，30幾度啦，係熱到我個 friend 講唔到嘢，佢真係講唔到嘢嗰隻。佢平時呢好 friendly 好健談嘅，但係當日呢，佢就成條眉皺住。去到餐廳之前呢，佢一句說話都冇講過。然後喺餐廳有冷氣嘅地方，佢坐低，佢第一句講嘅嘢呢，就係呢啲天氣呢，真係熱到呢，講一句嘢都覺得消耗緊 energy 咯。咁我成程呢，就望住佢，成杯凍飲晒，再叫侍應俾多4-5杯水佢都係頂唔順，都係覺得好辛苦。咁於是呢，佢就舉手叫侍應，唔該，我想要杯冰啊。然後侍應就拒絕咗佢，就話冇啊，我哋唔提供噶。咁我就望住我個 friend，佢真係好辛苦，好需要嗰杯冰。於是我出馬。然後就發生咗片頭講嘅嗰一個情況，同一番說話換喺唔同人身上就出現咗唔同嘅結果啦。咁今次換落嚟呢，就係我幫佢同侍應講我想要杯冰啦，而結果當然係成功咗啦。我個 friend 呢係唔知發生咗啲咩事嘅，喺佢嘅視覺之中呢，我純粹 order 咗杯冰，然之後就有啦。咁佢都諗唔明點解我可以成功。大家覺得我好彩，定係覺得我個樣睇落林善啲，好人啲，人哋幫你啫，你好彩啊你。接下落嚟呢，我同大家拆解一連串看不見，但係我有意識地咁樣做嘅操作。咁當時呢，我第一樣做嘅嘢呢，就係我環顧全場所有侍應，我揀咗一個 energy level 最低嘅侍應。呢度指嘅 energy level 呢，其實係指我哋成個人散發出嚟嘅氣場，包括係我哋嘅精神狀態，究竟係倦容啊，定還是係精神奕奕嘅呢？究竟一個人嘅眼神係有光嘅，係堅定嘅，定還是係散渙唔敢望人嘅呢？身體嘅姿勢啦，究竟你係挺直啊，定還是駝背嘅呢？又或者係我哋嘅儀容，究竟我哋係乾乾淨淨嘅，定係油頭垢面唔洗頭嘅？咁呢啲種種嘅跡象呢，都係話緊俾人知你嘅 energy level 係點樣噶。energy level 高嘅人呢，一般嚟講啦，清醒啦，意志力高，佢知道公司嘅規矩，所以咧亦都唔輕易會受到動搖噶。我當下我都同咗我個 friend 講，你啱啱之所以失敗咧，因為你叫咗個最醒嘅侍應過嚟，而事實上咧，其實佢係冇刻意去想叫邊個過嚟，佢只係舉手想落 order， 而偏偏邊個係最快最能夠見到客人舉手啊？就係嗰個最醒最在工作狀態嘅嗰個人啦。嚟即到。咁換句說話講啦 ，energy level 低嘅人啦，佢冇乜電量啦，佢將佢所有僅餘嘅 energy 咧，已經用喺佢嘅工作上，佢亦係比較容易意志唔堅定，容易受影響噶。咁所以呢個位咧就衍生去第二步啦。今次我唔舉手，因為我一舉手，最醒哥就會過嚟啦。今次咧，我係等待我想要嘅嗰個侍應，等佢行埋嚟我身邊咧，我先至輕輕入佢過嚟。你過嚟啊！嗰種感覺。咁嚟到第三步啦，我當時望住嗰個侍應，我嘅說話啦，我嘅言辭啦，我嘅態度都係有調整過噶。當時嘅我呢，係好真誠，並且帶有拜託嘅感覺，望住佢同佢講唔好意思啊，我想要杯冰啊。而當佢真係將杯冰拎到嚟我眼前嘅時候呢，我都非常之誠懇，點頭同佢講唔該晒你。咁點解我會用呢種態度散發呢種 energy 去拜託對方呢？因為 learn from 一個失敗嘅經驗，從我個 friend 嘅失敗經驗，我知道佢哋公司呢有機會係唔提供冰啦，而我要個侍應去做額外嘅嘢，規矩以外嘅嘢呢，咁即係我要求多咗啦，係我唔好啊嘛，所以呢，
我就選擇咗用拜託嘅態度、誠懇嘅態度，請求佢可唔可以俾杯冰我，而唔係好似我個 friend 咁理直氣壯，唔該，要杯冰。咁所以呢，故事嚟到呢度，想話俾大家知啲咩呢？第一，我哋想達成某件事，想人哋幫我哋手，其實未必需要大動干戈、大費周章，有時只不過係唇舌之間嘅功夫、溝通嘅法則、人性嘅理解啫。第二，影響力或者影響術呢，只要係人存在嘅地方呢，就會有噶啦。例如係阿媽點樣去說服一個仔女去做佢想做嘅行為，讓人哋心甘情願咁樣去做呢？同事同同事之間點樣溝通，點樣合作去達成共識？朋友之間討論選擇去邊個地方玩？影響力、影響術、溝通法則都係無處不在噶。第三，無處不在、時刻都發生緊嘅嘢呢，學校係冇教嘅，好抱歉，冇人拎出嚟講。但係你有機會呢，深受其害，你都唔知噶。第四，影響力、影響術聽落好似好邪惡喎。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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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， 我哋唔應該用呢個視角去諗嘅。其實呢，影響力、影響術呢，只係一個技能，技能係中性噶。如何運用一種技能呢，係好睇人品噶。有人用佢嘅影響力、影響術去操控人哋，達到佢想要嘅邪惡目的；有人用嚟詐騙，去呃你嘅心，呃你啲錢；有人用嚟套話術，用嚟攞你啲資料，亦有人用嚟只係為咗照顧身邊人，幫佢嘅 friend 攞杯冰，讓佢舒服啲。咁所以其實呢，就同功夫一樣啦。呢個比喻即係一套拳，你詠春又好，泰拳又好，你究竟係用套拳嚟打人啦、惡人啦，誰大誰惡誰正確，定還是好似葉問咁樣去保護你嘅永成呢？咁所以影響術個名聽落邪惡啫，但邪惡嘅從來都係一個人如何運用佢嘅技能。咁第五亦係最重要嘅一樣啦，大家記住咯。Hi， 我係 Isa。我拍嘅片呢，大多數同人有關嘅，人際溝通啦、人際關係啦、人性啦、人生智慧啦、個人成長啦，同人有關嘅我都好有興趣拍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去進修你嘅溝通技巧又好，有興趣了解多啲人性又好，咁呢，歡迎你撳個掣，俾個 like 我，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。咁我哋下次見，我哋一齊努力，一齊進步，成為更加好嘅人啦！拜拜，多謝，耶！講收工。